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健仔。咁我身後嘅呢一個咧就係拱橋關帝廟啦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我經常講鬼故啊，有時候咧我都會經常嚟廟咧係行一行嘅。咁今日點解會嚟呢個拱橋關帝廟咧？咁除咗係要裝香之外咧，咁我仲要同大家去介紹，佢呢度咧有一個求籤係好靚嘅，跟我落去睇下啦。有時我哋嚟到廟咧拜神，有時可能我哋唔係經常嚟拜啊嘛，你就唔知道要點樣去拜邊個先啊？呢度好咧就係佢係有號碼嘅，咁咧你就可以跟住個號碼順住去拜，咁就冇錯啦。好啦，裝完香化完寶咧，咁我就會嚟攞籤筒，然之後咧就去求。相信我一樣嘢，你求嘅時候咧唔好求太多，你只係求一件事，咁樣咧就會更加之準啦。咁求完咗之後咧，你哋就攞個籤嘅號碼，之後就可以攞俾廟祝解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好啦，其實求籤咧可以講係一個最直接同神明溝通嘅一樣嘢嚟嘅。咁有時可能我哋遇到啲難題啊、15、16啊，做唔到決定嘅時候咧，不如就嚟請示下啦。咁我今日身在響呢個拱橋關帝廟，記得你試下睇佢哋嘅求籤咧，真係好靚嘅。